日整港式鳳爪排骨飯，工欲善其事，必先買靚料。咁啊，首先咧，呢嚿五花腩啦，呢嚿五花腩咧10歐，好抵啊！咁啊，但係相對呢兩個新鮮蒜頭咧，就唔係咁平喎。呢個10歐，呢個已經4歐啦。10歐可能就90零蚊啦，4歐我成30幾蚊喎，真係妹仔大過主人婆。咁當然仲有一啲嚟自陽江嘅豆豉啦，因為豆豉同埋呢啲蒜蓉一齊剁，要剁碎撈落豬肉度嘅。咁啊，仲有最緊要咧，中超有呢樣嘢買，如果唔係咧就做唔成噶啦。呢個就係豉汁鳳爪，個味道咧蒸完出嚟同我哋去茶樓嗰啲一模一樣。咁啊，全部我諗大概230蚊港紙到啦，但係整到我諗係10碗鳳爪排骨飯，相當唔錯啊！嗱，整鳳爪排骨飯咧，我諗最緊要咧就係個豆豉同埋蒜蓉，真係有豆豉蒜蓉先至出到個味嘅。咁啊，仲有豆豉咧係一定要雜到佢碎一碎，然之後咧係撈埋啲蒜蓉一齊再剁，咁啊，然後咧先撈落個排骨度，先至係有嗰陣真係香港嗰陣料頭嗰陣味啊！呢個工序唔少得嚇。排骨咧調味啊最緊要，其實呢個就唔係排骨，呢個五花腩，因為冇骨，咁啊食落去方便啲。咁啊當然啦，就豉油糖酒啦嚇。通常咧我係幾中意落酒先嘅，真係半杯嚇。咁啊麻油啦，唔好多啦，少少嚇。仲有就係糖啦，啲好啦，健康啲。咁啊雞粉少少嘅，仲有就係生粉，即係豆粉啦嚇。排骨一定要有嘅，咁啊豉油，仲有咁啊最緊要有少少蠔油去調下味，咁啊撈勻之後再加呢個蒜蓉咧，咁就 perfect 噶啦嚇。咁啊當然啦，快調味咧有唔同嘅，睇你個人。我建議就盡量少落啲鹹味咯，豉油少啲，鹽少啲嚇，食係肉本身嗰個嘅清香味啊。咁呢個點解一啲都唔落咧？因為呢個咧係用淮鹽同埋五香粉咧，我係生煎嘅，兩個食法，一豬兩食。好，呢個時候我哋嘅蒜蓉豆豉啊嗱，因為咧我就中意蒜蓉味多啲，咁啊內子咧就覺得哇豆豉味太濃又唔好，所以係少啲豆豉嘅，個個唔同你自己中意啊，逐啲掃落去。咁呢個咧就點解你話哇個蒜蓉咁多嘅？因為呢個係新鮮嘅獨子蒜啊，咁所以落多少少係冇關係。如果你話平時啲蒜頭咧係唔使落咁多嘅嚇。好，咁啊撈勻晒，醃佢大半個鐘。咁啊跟住咧啲飯整熟咗咧，就連埋嗰個嘅鳳爪。咁啊擺一啲嘅五花腩上去，就真係有好靚嘅鳳爪排骨飯啊！最開心嘅時刻咧，就煮好晒飯，備好晒料，然之後咧一個好簡單嘅步驟就蒸飯啦。哇！有啲排骨嗱，揀2嚿落去啦，唔好多。當然啦，有啲譬如話，哎呀，我唔中意鳳爪啊，因為真係試過啦，即係我哋請啲本地人食飯，你千祈唔好落鳳爪啊，嚇死人啊真係啊！咁你中意多啲蒜蓉咧嗱，譬如我中意多啲蒜蓉。我成塊蒜片擺落去都得，
咁你啊跟住再蒸，咁啊再蒸咧其實好正咧就你真係有啲譬如話有少少喂有啲喂肥膏喎咁樣唔好怕，因為豬油都係健康嘅某個程度。咁然之後咧你係擺落去一齊蒸咧，嗰啲豬油滲到落啲飯度，跟住加啲哇，即係我香港大嚟嘅御品醬油頤和園嘅，嗱唔好多6-7滴啱啱好啊，擺落去啦嚇。咁一樣即係中意多啲肉嘅，可以落多啲肉。哇！我中意多啲蒜蓉喎，擺多啲蒜蓉各色其色。仲要有鳳爪哇！呢次啲鳳爪都幾大隻喎都唔講得少喎。哇！真係一掌震乾坤，咁啊擺落去。鳳爪最緊要咧就真係嗰個汁嗰個汁係 OK 先得我就擺落去蒸啦。較大火咁啊大概你由生去到熟咧，我諗都要12到14分鐘。講咗一豬兩味噶嘛，呢度蒸緊鳳爪排骨飯咧，正話煎好嗰個五花腩，落少少五香淮鹽同埋沙薑粉，跟住再焗咧已經搞掂啦。睇睇先，息爐。哇！靚仔啊！啱13-14分鐘，差唔多啦。熄一熄爐先好，哇！聞到嗰陣豆豉蒜頭味啊，好香啊！嗱。咁啊，即係拎出嚟啦，最緊要真係頤和園香港帶嚟好矜貴呢度，落翻6-7滴靚豉油添咁當然咧，其實若果你話蘸埋啲熟油就更好試一試先個排骨睇下得唔得？嗰個豆豉蒜頭好香特別呢個蒜頭我中意咧，佢個蒜味唔係咁霸道。搞掂，上一菜見一人。